覺咧，大家對今次嘅嗰個展會嘅反應都好熱烈啦，尤其是對於 AI 嘅產品咧，都係好感興趣嘅。因為而家嗰個行業嘅趨向啦，都會比較趨向無人化啦，咁所以對於 AI 嘅需求都大咗。咁我哋發現咧，就而家嘅消防安全嘅產品咧係日新月異，同埋咧已經好多嘅產品咧已經係融合咗一啲 IoT 嘅資訊喺入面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所見嘅嘢咧就會豐富咗好多，比往年咧就產品嘅內容咧實用性咧比以前係更加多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要花更加多時間咧再認識下。我哋希望咧將一個智慧物管啦、IoT 物管啦，同埋一個一站式嘅服務平台咧，係展現俾我哋嘅 stakeholder 同埋喺我哋 community 裏邊。咁而 Build for Asia 亦都係正啱我哋公司咧呢個發展嘅步伐。唔同嘅參展商裏邊咧，尋求到一啲可以信賴啊，或者一啲好好嘅睇法啊，喺我哋嘅工作上邊。